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波子啊！今日同大家睇一睇呢一支新嚟有玩具槍。咁呢一支槍究竟係啲乜嘢呢？一睇佢嘅 configuration 就知佢係非常之高速，個速度上面咧個 speed 咧都非常之高嘅。咁呢一支咧就係我哋最新嘅 JKAC Custom 就係 ICS 嘅 Carnotaurus High Capper 點樣配上 CTM 嘅 Maximus HPA 套件嘅。咁呢一支槍啦，可以睇到佢細節上邊啦，佢嘅主體就係用 ICS 嘅 Carnotaurus High Capper 5.1啦，而配上咗呢個 CTM 嘅 Maximus HPA 套件嘅。咁我哋睇到啦，佢係一條 2-2 形式嘅 Split Slide 嘅 High Capper 啦，打上去咧淨係後半拍嘅 slide wheel 嘅啫，速度咧係極高嘅。而我哋 JKAC 亦都喺裏邊咧做咗少少修改嘅，就係加上咗 AIP 嘅短行程不化，打上去可以睇到佢係冇咗pull lock呢個 function嘅，而佢嘅速度咧係非常之高嘅。講完 High Capper 主體嘅部分，我哋就講下 CTM 呢一套 Maximus 嘅 HPA 套件啦。咁呢一套套件咧最特別就係佢可以容許我哋咧用呢個 HPA 嘅供氣方式去打嘅。咁彈夾方面啦，就係會通用一啲 AEG 嘅 M4 彈夾啦，例如呢一隻我哋選用咗嘅 EPM M4 彈夾嘅，咁就150飛，容量高，打嗰陣咧唔使咁容易 reload，扣得都非常之爽嘅。咁佢嘅供彈方式咧亦都值得我哋一提嘅。佢咧將呢個彈夾嘅供彈方式咧喺前邊咧through 呢一個 trigger guard 嘅位置咧，到去彈夾呢度。咁呢個彈夾咧，除咗一個供彈嘅作用啦，仲係一個 HPA 嘅氣倉嚟嘅。咁正常我哋入落去咧，就可以咧正常咁樣搏 HPA 打到噶啦，即買即玩啊！咁呢一隻 HPA adapter 嘅設計上面啦，都係非常之好睇噶啦，可以睇到佢呢個 grip 嘅位置啦，有啲獨家嘅防滑紋啦，揸上去咧手感係非常之好嘅。加埋佢用一隻加硬嘅尼龍物料去製造嘅，咁個耐用度都好高嘅。咁可以睇到埋呢一粒嘅 M4 夾嘅 Mag Release 啦，都係用 CNC 鋁合金去製造嘅，所以話質量一級正。咁依家我哋呢個新嘅 JKAC 套裝啦，同時咧其實亦都配備埋 Ace-Tech 嘅 Brighter C 嘅 Tracer Unit 嘅，所以話基本上係即入手就即可以落場打。事不宜遲，依家即刻同大家試一試呢一支全新嘅 JK Custom。Yes。咁我哋再用埋呢個食指大法試埋佢呢個高速嘅射法，準備。依家呢一支新嘅 JKAC 現貨已經喺齊波子啦，咁仲有佢嘅 Carnotaurus 嘅 High Capper 5.1啦，同埋 CTM 嘅 Maximus High Capper HPA Conversion Kit 咧，同時亦都到齊咗波子啦。有興趣嘅快啲上嚟波子睇下，帶佢翻屋企組合自己嘅 speed 仔槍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